我哋睇完海景嘅分層豪宅上岸之後呢，就同大家睇下啲獨立屋嘅海景豪宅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睇緊呢個美麗海灣，都係喺青山公路嘅。好，同大家睇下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就已經係個雲石嘅樓梯上到嚟呢個高尚嘅住宅，一入嚟就係個飯廳啦。咁擺咗張8人嘅餐台啦，咁就非常之寬敞，仲有好多空間行路。見到呢個獨立屋係有自己嘅升降機嘅喎。咁獨立屋有升降機呢，係非常之少有同埋高貴嘅。咁你落嚟呢度呢，就係個偏廳，就做咗個客廳嘅。你見佢除咗啲大梳化之外呢，後面仲擺咗一盤棋喺度，咁就非常之廣闊，空間十足。咁我前面呢，就係海景啦，同大家睇下呢個平台先。咁出到嚟呢度呢，成個海景呢，就已經係包入眼簾噶啦。咁望到對面大嶼山由西至東，成個大嶼山都望晒，個海景非常靚。好，呢一層呢，仲有個廚房嘅，咁個廚房就好標準啦，有個爐頭啊、雪櫃啊、焗爐、酒櫃，全部都齊晒噶啦。好，同大家上半層先。咁呢個就上樓梯上半層嘅，就係個家庭廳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個梳化啦，可以做翻個睇電視嘅空間啦。咁呢一邊呢，就可以品茶啦，無論係中國茶定日本茶呢，都可以喺度慢慢品嚐、休息、聚會。咁呢度呢，一層都有個廁所嘅。咁呢個就做咗個收納空間啦。呢邊有個廁所啦。咁浴缸啊嗰啲全部都齊晒。咁上咗半層，部 lift 就會通呢層嘅。咁呢度有幾間房啦，第一間房做咗書房，咁之後呢，就做咗幾個睡房嘅。咁呢個睡房呢，就會有多個儲物空間啦，可能會做姐姐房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廁所就冇得浴缸噶啦。咁呢個呢，就另外一個有浴缸嘅洗手間，就通常都係俾客人用嘅。咁呢度就有2個大睡房啦，放咗個大嘅雙人床。咁衣櫃啊啲全部做咗喺度。咁另一間睡房啦，見到有書櫃啦，有衣櫃啦，大床啦，都放晒喺度噶啦，非常之寬敞嘅。我哋上咗半層啦，咁我哋呢層可以搭 lift 上去。上一上2樓先。部 lift 嘅速度呢，因為啲獨立屋裏面呢，就唔會特別好快嘅。咁一個合理嘅時間啦，好啦，到啦，一出嚟呢，就係成個影音廳就喺前面啦。呢度做翻個大型嘅影音幕啊，去翻呢邊有個休息室啊，同啲朋友聚會啊，冇人聚會呢，就可以當書房用。咁呢個設計都唔錯，最緊要佢個廳夠大。好，我哋上多半層樓梯呢，就會係去到個主人睡房啦。上完嚟啦，成個主人睡房喺晒度。呢個主人房係非常之大，比起頭先所有客房呢，都係大1倍以上嘅。咁佢好簡單啦，示範單位做咗個書台啦、衣櫃啦，有個平台喺呢度。咁有呢個主人浴室，咁就比起頭先啲浴室就大好多。咁最緊要呢，主人睡房嗰個景觀啊，同客廳一樣，都係望翻呢個海景嘅。咁有個平台啦，我哋出去同大家望下先。因為呢個地勢呢，就高咗2層，所以望出去個海景呢，就比起喺客廳望出去更加好噶啦。望下一個高咗之後望出去非常之宏偉嘅海景。好，同大家上埋天台先。咁呢個美麗海灣嘅獨立屋呢，係有埋自己嘅游泳池嘅喎。咁你就可以一家大細喺度夏天游下水啊，做好多唔同嘅活動啊，燒烤啊，洗手盆都有埋。咁呢度就望翻個海景啦。好，如果大家想參觀呢個美麗海灣嘅話呢，可以同我一齊參觀呢個美麗海灣。